Highball 本土嘅代表咧就係呢個啫喱酒啦，提子味嘅。咁我哋就率先咧今日為大家試飲啦。咁介紹下我身邊呢一位啦，呢個身邊呢一位咧就係唔飲酒嘅代表嚟嘅，平時好少飲酒。而我咧就係代表好中意飲酒嗰批。咁今日我哋就試飲呢兩隻啦，即刻開始。時間嘅關係，一開呢杯係超級香，你聞唔聞到？超香，綠茶，好女仔嗰陣味，好少女啊！我覺得係咧，第一下咧，一開嘅時候咧係一種甜味噴出嚟，跟住就變咗綠茶味。呢一個咧咁就係 jelly 啦，不如我哋而家試邊隻先？呢隻先，呢隻先好。哎呀，唔記得 shake well 啊！佢入邊有啫喱嘅，唔緊要。大家如果飲咧就記得 shake well。OK，佢啲啫喱咧而家源源不絕啊，俾大家睇下，係咁噴出嚟啦。哇！色澤咧好似一個 rosé 啊，有氣嘅 rosé。好。咁大家咧斟酒，如果斟出嚟飲咧，就要小心啲，因為佢會彈出嚟，因為真係好多啫喱啊。好，而家試嘅就係香港嘅代表啦，就係九龍分店啦，佢個名叫做好 Cheers。Cheers。好得意，好好飲，好啱唔中意飲酒嘅人。佢係冇一種酒精嘅味，完全冇酒精嘅味啦，同埋好濃提子味啦，再加埋啫喱，呢個要小心啲。如果大家買咗擺翻雪櫃咧，我驚啲小朋友以為佢哋自己飲得，因為成杯嘢都冇酒精嘅味喎。點解會咁嘅咧？其實佢有咩酒嚟㗎？呢個係 Vodka 咯，但係一啲 Vodka 味道都冇。我哋而家俾分先，不如好10分滿分，你俾幾多分？8分。8分。我好中意飲酒嘅代表啊，因為由於佢係只有甜味啦同埋啫喱，咁我係俾7分，低你1分。咁呢個咧，但係絕對係適合唔中意飲酒嘅人。你飲完有咩感覺？唔中意飲酒嘅代表，佢本身個酒精係好淡味，即係唔會話好難入口，而且佢嗰個啫喱係每一啖都有咯，佢係好充滿啫喱。同埋啦，我覺得咧呢個好適合咧，真係要好冰凍嘅時候飲咯，同埋好適合咧啲女仔咧，譬如平時即係而家咁熱嘅天氣啊，去沙灘啊，買呢啲酒去沙灘飲好啱個 feel，同埋啲女仔圍埋一堆傾偈嘅時候，因為佢只有果味，完全冇酒精，好 OK 呢個都，係咁飲喎，係。好，跟住我哋就試另外一個。係咪佢啲包裝係好靚？係啊，兩個都好靚。其實兩個咧，我中意呢個多啲咯，個包裝。但係佢哋呢個咧個杯嗰個呢個入口位係唔一樣，點解咧？因為 Highball 咧，佢哋嘅設計咧，全部都係咁樣圓形，一開就開晒啦。例如好似有啲生啤都係㗎，日本出嗰啲生啤都係㗎。好勁抹茶味。係咩？頭先我開第一下咧係，首先講下顏色先啦，好似青葡萄咁嘅顏色咯。青葡萄酒，你意思係？我俾6分。但係其實佢係好飲嘅，不過因為我本身唔係幾會即係食抹茶，所以咧嗰個味就唔係啱我。我咧其實呢個都係會俾8分，比頭先嗰個多1分，因為咧我係幾中意飲抹茶嘅人嚟，因為佢呢杯咧係充滿住抹茶味。你話反而士多啤梨味好似冇乜喎，係咪啊？佢有一個甜味，唔知係咪士多啤梨味，但係入口一定係抹茶味。係啦，抹茶味比較重，但係佢唔係重到好苦澀、好難入口嘅，係抹茶味得嚟咧，係甜度係適中。反而呢杯咧，我就覺得
太甜啦，對於我嚟講，係啦。咁呢一個你覺得咩場合適飲啱你哋飲？我飲多啖試下。我覺得要配合少少輕食嘅嘢，即係例如好似係一啲曲奇餅。我覺得兩款酒咧都唔適合配濃味嘅嘢食，或甚至乎可以講咧唔需要配嘢食，就咁飲已經好 OK 嘅。所以我覺得真係呢兩款酒大家係值得一試，係咪？我覺得大家值得去支持下本土嘢啦，同埋呢個韓國嘢。我覺得韓國反而我真係幾中意，所以我俾8分。你係最高分，你係呢個，所以你係本土嘅代表。係。好啦，今日試飲完畢啦，咁大家咧記住咧，酒精要過咗18歲先好飲啊嚇！大家記住去71支持下呢兩款嘢飲啦，下集見。